菲呀，今日又帶大家嚟睇屯門泳池區一個嘉悦半島實用面積465尺嘅單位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個廚房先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業主做咗一個開放式嘅設計啦，亦都做咗一個大嘅餐台，咁仲可以開大啲，做再大啲嘅餐台嘅。咁業主咧喺個廳呢度咧都做好晒啲儲物櫃噶啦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個浴室先啦。浴室呢度係一個明廁嘅間隔嚟嘅，咁有窗嘅，咁亦都將佢改咗做一個企缸，咁就唔使再做裝修噶啦。咁我哋睇埋個細房啦。細房呢度咧，業主一邊咧就做咗一個大衣櫃，另一邊就做咗床。咁主人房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地台床啦。咁主人房咧有一個 L 窗嘅設計，咁採光度就絕對足夠噶啦。咁今日就同大家睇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對單位有興趣，隨時聯絡我哋啦。如果想再睇多啲樓盤嘅資訊，記得訂閱我哋啦。拜拜，下次見。